大家好，我係喵喵。今日係6月5號啊，睇下上證係點先。今個星期一般都係星期四解盤嚇，唔記得就星期五。上證之上週嚟到呢度就話呢筆隨時走完嚇呢一日。咁然後咧就話睇細級別嘅60均，當時係話咁嘅，咪就係走到呢度。咁佢又睇下呢度呢日嚇上週，然後咧嗰日又跌咗落60均，咁其實就應該要走嘅。後嚟翻上去，收翻上去，咁咪又入翻咯。我而家發現都係咁，即係跟隨。咁但係可能好多人會講話，咁你走出走入咪好浪費，即係手續費咯，浪費錢咯咁樣。咁係㗎，冇辦法㗎。但係呢種情況都唔會話太多嘅，除非你預啱佢震盪咁啊。但係佢60均都唔會話好多次跌穿啦，係嘛？咁啊呢度跌穿就好正常啦，跌穿咁高係咪？咁啊呢度咁啊入翻乜七，因為呢度咁啊走完一筆啦，咁你再入翻，咁佢破咗60均回踩企穩，然後再入啊嘛，係嘛？好似呢度咁嚇，呢度可能都會入噶啦，因為呢度破回踩，呢度破，咁啊呢度，咁但係佢都震幾日，咁你可能要有心理準備咯，出嚟入翻，出嚟再入翻咁樣，咁啊呢度入翻，當時就係話呢日嗬，咁係要睇翻結合大級別啊嘛，你冇理由日日走嚟走去啊嘛，係嘛？咁你呢度都冇底分型，咁肯定唔入噶啦。咁呢度有底分型，咁咪入咯。咁你可以或者等一日，等佢出咗底分型回踩。但係有時咧，佢出咗底分型，佢又咩嘅喎？嘣走咗上去嘅喎。咁你又追唔到嘅喎。咁啊都係咁，所以我覺得用60均可以啦。嗱，好似嗰日咁嗬，呢度出咗底分型，但係覺得未上翻60均，你入嚟做咩？係咪？咁嗱，好啦，咁佢前2日上翻60均，你咪入咯。咁加上佢又有個回踩，有一個又喺嗰個MACD 上邊啦，而且又係一個回踩，又完成咗一筆啦。咁啊，大概呢度真係可以入㗎啦。咁啊，呢度一段，咁佢有可能5筆，嚟到呢度佢都唔創新低啦，上翻60均，入，真係事後諸葛亮，大概就係咁嘅思路啦。我覺得都係要跟隨大盤，滿足大盤嘅需求。你要升，好我跟；你要跌，我跟。我滿足你嘅需求。即係其實我今日睇咗嗰本能斷金剛，然後咧我跟嗰個讀書會，我屋企有啲問題，我就諮詢佢。即係如果有矛盾，即係例如我讀書同我母親嘅需求係衝突嘅，咁我問個老師，我話點處理啊？咁我以前嘅思維咧就係，要麼就我自己忍咯，好，我唔參加讀書會咯，你話點就點啦，陪你去公園咯咁咪忍，但係呢個係對雙方都唔好噶，忍係有情緒，滿足唔到佢需求，係咪啊？遲早會爆發，就算唔爆發，可能忍，即係遲早都會有問題，一唔係就自己身體有問題，一唔係佢身體有問題，一樣嘅咋。咁即係以前我嘅解決方法咁，一係就唔忍，你
即係我咁大個，我關你咩事啊？我中意做咩做咩，咁又會有呢種心態係嘛？即係話兩種直嚟直去嘅咯。咁我今日我請教我讀書會嘅老師《能斷金剛》呢本書嘅讀書會嘅老師，我話咁我點算啊？即係好頭痕。咁佢就講，哇！佢俾出個方法係我真係完全諗唔到㗎。佢話，即係首先佢會係根據能斷金剛嘅佢嗰個原理去教我啦嚇，即係話佢咧就係話母親係唔會害你嘅，其一，其二咧就係即係母親係一塊福田，你要改命，你要種種子，即係呢啲都係能斷金剛入邊嘅佢嗰個本書入邊引用嗰啲名詞啊術語呵，業力種子，你要種你首先要種福田啦，然後再敬田啦，然後悲田啦。福田就父母長輩啦，敬田就係社會上邊有地位嘅人啦，或者佢能夠幫助好多人嘅人啦，例如醫生、老師啊，你嘅老闆啊等等呢啲啦呵。咁啊悲田咧就係啲弱勢群體啦。咁福田第一嘅咁。你冇理由同老豆阿媽對抗噶嘛，咁樣你就係搞壞你自己個福田。咁佢講得係有道理啱。咁但係都係回到我啱啱講個勢不兩立啊嘛，唔係就陪你去公園，唔係讀書，咁點解決啊？咁佢就話首先好，你要明白個福田你要耕種好。咁好咁要我接受呢一個觀念好，我接受。咁然後咧佢就話你咧一定要令到你母親咧係快樂嘅，佢係舒服嘅。首先咧就要即係要尊敬佢啦，即係經常叫佢啦，即係嗌佢，即係我平時都好少叫我阿媽嘅。咁然後咧就又要尊重佢嘅感受啦，要讚歎佢啦，咁啊同埋咧偶爾買嘢俾佢啊，請佢食飯啊咁樣。咁佢就叫我用嗰個錄時書去記錄。咁然後咧就記錄低，然後咧就佢話你今日就去做，好，我今日就係做咗之後咧，我覺得真係有變化喎。嗱，首先我同佢解釋，我話呢個讀書會唔係你講嗰啲咁嘅邪教啊，我唔係讀經書嚇。咁係能斷金剛其實真係解釋金剛經嘅，咁可能呢度我就其實我都係講事實。咁仲有咧，咁我話係唔係啲乜嘢唔好嘅組織？我就話係啲同心理學有關嘅。咦，咁又啱，係啊，同心理學有關嘅係嘛？我唔覺得我係講大話啊。咁啊 OK，就係咁啦。咁就收到咗唔錯嘅效果。咁佢就咁佢就我聽朝應該都可以繼續參加，就唔同佢去公園我試一試啦，睇過呢個效果 O 唔 OK 咯。一陣我再過去讚一讚佢先，去佢房，因為今晚咧洗碗佢食得好慢，咁我將我自己啲碗洗咗就冇洗佢嘅，咁好似呢點就做得唔係得咁好，我陣就過去點樣同佢傾傾偈咁樣啦嗬。好，咁做乜講到呢度啊？我講咗去邊啊？點解講到咗讀呢本書嘅？係。咁後嚟個老師咧就講咗一個，佢話咩托爾斯泰嘅皇帝三問呢個故事，佢可能都係根據我呢個案例咁叫引出呢一個故事嘅。佢係咪？好似唔係喎，唔管佢啦嗬。咁咧佢就話係引用你自己嘅一件事去嗰個去理解托爾斯泰皇帝三問。佢話嗰個人個皇帝佢問佢話係咩時候係最好嘅時候啊？佢就話係當下。佢話咩人係最適合嘅人選啊？如果要做一番事，咁佢就話係你眼前嘅人。咁佢就問咩事啊？咁佢就話係你當下遇到嘅事就係啦咁。
咁如果咁樣用佢呢件呢皇帝三問套用我同我母親之間嘅矛盾嘅話咧，點樣去解決咧？就係好，我參加讀書會，咁佢就話要盡量令嗰個事件三問第三個嘅事件咧，要令到對方快樂呢件事，即係話當下面對你此時此刻接觸嘅呢個人，你嘅要做嘅事就係令到佢快樂。應該係咁講嘅，為咗嚴謹起見，我再睇下。最重要嘅事情係為那個人做好事，亦即係帶來快樂，係咯，就係咁樣。咁我就覺得參加讀書會，我依然參加。喺讀書會入邊，我就為讀書會嘅人做好事，令到所有人都快樂。因為當時當刻要珍惜嗰個時間。好，咁再去面對我母親嗰時候咧，亦都係做好事，為我母親做好事，令到我母親快樂。就係與母親相處嘅當時當刻，佢係最重要嘅。嗰個時間係最重要嘅，然後為佢做好事，亦都係最重要嘅，係咁樣。咁樣咧就將所有嘅矛盾都解決。我自己又照顧好啦，我想參加讀書會。咁可能就會事情係咪真係會咁樣發展？即係今日的確就係咁樣發展，即係唔係話我一定要二者揀其一，而係原來我係做好當下嘅。為當下嘅眼前人做好事，就可以解決所有嘅問題。呢個角度同埋思維，我完全諗唔到嘅。咁好啦，咁同炒股市有乜嘢？有乜嘢咩呢？關聯呢？關聯就喺當下當時當刻，你要為你眼前嘅呢一個人做好事。咁我就當呢個故事係一個人，咁當時當刻我就要滿足佢嘅需求，係咪？為佢做好事就係滿足佢嘅需求啦。咁好似上證指數，當時當刻佢嘅需求係咩啊？即佢嘅需求呢句話咧，係我以前遇到嘅一個股市嘅朋友，佢同我講嘅。咁佢話行完咗一筆，咁佢有咩嘢需求啊？咁我係根據佢呢句話啟發嘅。我當股市係一個人，我滿足佢需求咪得咯。嗱，咁就好似呢度行完一筆，佢有咩需求？有回調嘅需求啊嘛，咁佢咪回調咯，係咪啊？咁你咪滿足佢嘅需求咯。咁而家嗱，咁佢行完一筆啦，咁又出咗底分型，係咪有上漲嘅需求啊？咁你咪滿足佢嘅需求咯。咁如果你話冒險，咁你咪入一半咯。咁你咪用次級別嘅嗰個去次級別嘅即係突破回調60均一回踩，然後再入，咁咪保險咯，係咪啊？咁所以啱啱我就係話，你按照佢嘅60均入7入7冇問題，你滿足佢需求啊嘛。嗱，佢呢度有向上嘅一筆需求，咁你咪跟咯。呢度出咗頂分型，有向下一筆嘅需求，你咪減咯。咁而家呢度又入翻咯，咁你只能夠係咁，你自己辛苦啲去滿足佢嘅需求。呢啲咪叫做順勢而為咯。你要懷住感恩嘅心，咁就我滿足你嘅需求。點解咧？因為我要種田啊嘛。呢個股市我當佢係一個競田，咁呢個競田係咯。咁你種種子落去，咁你係咪要滿足佢嘅需求啊？咁你因為你自己又要有目的，有所取啊嘛。咁你又只能夠自己辛苦咯。七七又多幾次。係啦，我講完啦，呢個就係股市嘅秘密。今日仲解唔解盤咧？好搞笑。睇睇進攻股份。哇！真係呢個絕招啊！可以傳後代嘅。
震金股份啊呢度，咁咪按照我啱講嘅，呢度可能會震一震先喎。如果跌60均，係咪應該走一走呢？最怕佢跌破向下一段，係咯，佢可能仲向下，咁所以喺呢度可以走一走嘅，唔好入重倉。睇睇5分鐘，咁咪用5分鐘嘅呢個，可能佢震下震下又突然間升，咁啊只能夠自己夾住佢咯，夾住佢。睇個量，冇量嘅，量啊麻麻，有啲，小倉位試下可以嘅呢度。如果跌破60均就走走啦，唔對路咁樣嚇。唉，就係咁樣啦。佢嘅真係已經跌咗好耐啦。幾多筆啊？1、2、3、4、5、6、7、8、9啦，10啦，11啦，仲未跌完。成日都好希望佢快啲噔噔噔啫，漲個10%都好啊。不過我蝕咗10%，漲10%都係等於冇錢賺，浪費咗時間。唉，漲20%啦，但係唔可以咁諗，唔可以咁諗，只能夠跟隨佢嘅趨勢，跟隨趨勢。呢度有冇底分型？底分型有冇底分型啦？有底分型啦！呢度上去落嚟，咁啊睇60均，60均呢度有個缺口，佢可能咁再上呢有可能喎。今日解盤解好耐嗬，好啦唔講啦，拜拜。